Hello，又係我 Edwin 哥哥。我哋成日放學問啲小朋友，你今日學咗啲乜嘢啊？真係非常之沉悶。所以今日咧，我哋又講另外5個問題，你可以問佢啲咩呢？第一個，如果咧你想學咧，你最想學啲乜嘢喺學校？咁好多小朋友咧就我想學多啲數學，我想學多啲英文，我想學多啲中文，或者學多啲美術 ，OK， 做多啲勞作。咁亦都可以問得出咧，你嘅小朋友其實中意邊一個科目啦。調翻轉你可以問佢個就係話，如果咧你最唔想學啲係乜嘢啊？咁佢又話我唔想學係數學。咁我哋作為家長咧就知道啦，哦，原來數學咧佢比較唔中意嘅。咁我哋點樣去培養佢嘅數學興趣咧？另外一個問題你可以問你嘅小朋友咧，你想對邊一個同學好啲咧？有冇啲同學咧特別俾人蝦㗎？咁你係咪要特別照顧佢咧？咁你可以問下咧，其實班裏面嘅情況啦，有冇欺凌嘅事件啊？香港學校咧其實就唔算好大啦，咁但係小息嗰陣時咧，我哋都可以問翻你嘅小朋友話：小息裏面咧，你最中意去邊度玩啊？嗱，我知道一間幼稚園咧，佢哋喺九龍塘嗰度咧有一個 tree house 喺嗰度喎。咁咧好多小朋友成日同我講咧，就係話我小息最中意去嗰個 tree house 嗰度玩。最後一個問題咧就非常之搞笑嘅，因為點解咧？你可以問佢喺學校裏面，你覺得邊個最搞笑？咁咧好多小朋友咧都話我個。或者好多小朋友咧都係話佢哋嘅老師啦，或者其他同學喎。咁樣咧，我哋就可以問佢另外一個問題啦，就係話點解你覺得嗰個同學好搞笑咧？或者你點解覺得嗰個老師好搞笑咧？佢係咪成日唱歌跳舞喺度搞笑啊？好啦，今日講住咁多先，我係一雲哥哥，拜拜。哇！睇到最後喎，咁即係學到嘢啦。咁唔該你喺呢度撳個 like，同埋記住喺 YouTube subscribe 我哋啦。